咧就即係我睇到有啲機構咧就呢個申訴專員就唔理得㗎，咁我哋唔好理，即係廉署啊、警務處，即係所有嗰啲最多人投訴嘅部門咧，就申訴專員就唔理得嘅。喺我嘅嗰個寫字樓嗰啲 file 嗰度咧最多㗎啦，警察啊呢一個公務員覺得即係受到唔公正嘅對待，咁你查唔到我算數啦。嗱，咁金管局你查得㗎嘛？係咪？行政失當嘅嘢係啦，呢個證券及期貨事務證監會你查得㗎。都係。呢兩間嘢最近好離譜喎。嗱，呢個金管局咧就任志剛就話我要捉啲 case 俾我哋本會嘅林大輝議員咧，激到佢就話我一定做㗎啦咁樣。而家有200幾隻 case 拎咗去證監會，證監會一件都做唔到啊！點解做咁耐？係行政啊，呢個政治嚟嘅咧。即係你點了解係要做咁耐嘅咧？嗱，呢個我真係匪夷所思嘅。呢個第一啦，咁我到底你查唔查到我唔知啦。第二就關於呢個強積金計劃管理局。全香港人跟住佢輸，咁有好多喺街見到我就話佢嗰啲強積金咧輸到就嚟冇啦，又係咁樣。咁呢個幾樣嘢都係同香港人即係啲財產啊係息息相關。咁你呢3樣嘢你點樣查佢咧？而家係有得查㗎，你有冇諗下啲大計點查咧？嗱，多謝主席。首不先咧，即係我諗要搞得好清楚嘅咧。其實就社會發生咗呢啲事件，我哋都好關注，我哋都留意到，亦都有市民咧向我哋投訴。但係首先咧，我哋一定要定落嚟嘅咧，就係話投訴本身係涉及咧呢個行政失當，有關機構嘅行政失當。咁如果你話佢係涉及有關機構嘅行政失當，咁表面咧我哋係可以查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佢純粹蝕咗錢咁我覺得呢個就冇得好講㗎啦。嗱，呢個金融管理局咧，佢係應該去監察即係嗰啲銀行做咩㗎嘛？係咪？佢有呢個貨幣管理局條例同埋呢個銀監會條例去監，兩樣都冇做喎。佢有得嗰啲人喺度賣嗰啲，即係特首都開咗聲啦，特首公開講嘅呢啲一定唔係證券嚟嘅。嗱，咁佢做咗之後咧。又人哋叫佢查，佢查咗之後佢掟俾呢個證監會，咁呢個已經係歧視嚟㗎啦。咁當然佢可能係冇處分嘅權力啦。咁掟開個證監會就證監會一隻 case 都冇喎，都做唔到喎。咁呢個好明顯係行政嘅問題啦，唔係政治嘅問題嚟㗎。未必一定係行政嘅問題嚟㗎。係咩嚟咧？因為佢係一個執法嘅機構，佢哋係自己嗰個條例之下嘅執法機構。如果佢行使佢嗰個事務條例嘅執法咧，申訴專員係唔可以駕馭嘅。因為佢做咁耐都做唔到。如果佢做咁耐都做唔到咧，我會有權咧睇下佢點解做咁耐都做唔到。咁你即係呢個就會嗱，但係咪住我要講一講嘅咧，就係申訴專員條例之下，專員可以做嘅咧，唔係等於事事都要做。我嗰個立場咧，因為呢一個尤其是最近咁多嘅事情啦，即係大家都知道講緊啲咩嘅事情，亦都我嘅立場咧，對有投訴人講嘅咧就係話，其實現在咧立法會係跟進咗，行使立法會嘅權力咧係跟進呢件事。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，既然間立法會已經係開咗 file 做，呢個咧係一個最好嘅途徑。因為點解咧？立法會係立法會嘅權力咧係冇我咁樣嘅被限咗響行政。你唔係喎，主席，我真係本身唔使即係唔想冇禮貌嘅。嗱，你根本就管得你嘅機構㗎嘛，你講嘅當然冇效力啦，哥。你要講俾香港人聽，到底佢哋發生咩事啊嘛？你講咗之後，我哋又跟進。因為而家問題你就話你唔係事事要做，當然唔係你事事要做啦。而家呢個行政嘅失當，就達到咗一種不公義嘅程度啊，係已經係出晒啦。你使唔使我今晚寫封信俾你啊？叫你查埋明事件啦，叫 SFC。即係你不可以咁樣做噶嘛？你決定咗唔做，我問你點解決定咗唔做啊？
我冇話收錢㗎嘛，哥。剛才解釋唔係話你收黑錢啊，即係收咗錢去做專員㗎嘛。你唔接受一回事，專員有冇補充啊？有啊。即係咪話我今日講嘅嘢可以唔查先？如果講呢個，主席，你係作為申訴專員，你講一聲係，咁我以後唔揾你。